Hello， 大家好，中山買樓揾 Terry 啊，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今期咧同大家去講一講咧一個近期大家都喺度發緊8000蚊單價可以上車一個中山核心東區旗江新城板塊 loft 公寓嘅一個產品啦。咁其實我哋睇翻下呢一個位置咧，佢係屬於我哋以後中山嘅一個中心位嚟嘅。咁佢係屬於一個叫做交通板塊比較豐富嘅一個地段。咁我哋中山其實幾條主幹道啦，三橫三縱。咁呢度最近翻佢嘅係我哋嘅一個長江路。長江路呢一條路咧係貫穿咗整個中山由北向南嘅呢一條幹道啦。哇！真係風好大啊，我頭髮亂晒。咁佢呢一邊咧，其實有個特點就係冇紅綠燈嘅，所以你嘅一個如果有平時去翻市區咧，你從長江路再轉翻去博愛路啦、中山路啦，包括南外環啦，都係好便捷嘅。咁呢一個地段咧，其實啱先講到嘅地鐵究竟喺邊度咧？好多人話我隔離有地鐵喎。咁我哋係眼見為實嘅，可以望到前面呢個位置施工緊嘅，就係佢嘅一個地鐵嘅一個出入口啦。呢邊有4個出入口嘅，咁其中呢邊有一個出入口，亦即係佢嘅便利點就係以後從我哋廣州搭地鐵翻到樓下，直接就可以上屋噶啦。呢邊就係佢嘅一個便利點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公園，亦都好近。咁我哋亦都實測過佢嘅一個公園嘅距離啦，就專登係有去幫大家去做翻咗一個截圖嘅。咁佢去翻我哋嘅一個人才公園啦，呢度僅僅就係2.6公里5分鐘嘅。咁如果我哋去要 shopping mall 嘅話咧，有幾個可以俾大家去推介嘅。第一個咧係我哋富日城嘅 Top， 佢嘅距離5.5公里啦，10分鐘可以去到嘅。跟住我哋盛景上峰酒店啦，佢6公里唔使啦，5.6公里14分鐘。咁如果係去到盛景上峰搭翻永東巴士嘅話咧，都比較便利，因為永東巴士嘅話咧係你從香港再到中山，基本覆蓋晒整個香港嘅一個線路嘅。即係如果你係從中山去到香港嘅話咧，佢每隔半個鐘，從早上嘅7點鐘到晚上9點鐘都有班次嘅。咁所以呢一度嘅便利點咧就係近豐富。咁仲有一個就係佢嘅一個萬象匯啦。平時我哋去開萬象匯嘅話咧，5公里12分鐘。其實你睇翻下，包括如果你話我唔開車唔揸車嘅，去中山站12分鐘，5.4公里；去中山北站都係5公里11分鐘。咁去得中山北站，亦都可以去埋佢嘅一個山姆超市會員店。所以我覺得喺呢個片區咧，佢有冇缺點咧？其實有嘅，因為啱先講嘅咁多嘢係佢周邊可以享受。咁基本你當佢15分鐘以內就已經可以滿足晒我哋啱先通過百度地圖俾到大家睇嘅一啲配套啦。咁望翻下呢一個屋苑啦，就可以睇到身後。咁呢一個係佢嘅大門口啦。不過咧，佢屬於係有大平層同公寓嘅一個屬於兩個產品嚟嘅。咁大平層咧喺身後呢一邊，摩天大平層去到298平方到700平方都有，即係佢係兩梯兩伙嘅一個設計嘅。咁所以咧，如果係有關注翻呢邊嘅話咧，佢係有個特點，佢嘅大平層係所有嘢都可以揼晒，冇主力柱喺度。咁所以後邊你想點改造咧，都會比較滿足得到你嘅。咁今期重點要介紹嘅產品咧係呢一度，呢一度咧係屬於佢嘅一個公寓啦。佢上2週嘅時候咧係去到咗7字頭嘅一個單價出咗嚟嘅，即係 total 總價可能去到38萬左右右，或者36萬左右右就可以買到一間公寓。咁樓層高啲嘅話咧，大概去到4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咁5梯21伙，佢嘅整個定調咧係屬於一啲偏向於好似你想買翻嚟做一啲投資啦，或者係攞嚟去做一啲出租啦，又或者係自己作為一個單身公寓啦。咁其實係可以考慮嘅。價格其實吸唔吸引呢？我記得當時佢同樣嘅產品係賣到9000零蚊度。咁依家你話作為降咗2000蚊，其實真係慳翻咗有差唔多有8、9萬到10幾萬之間嘅。咁依家佢嘅呢一個園林係有游泳池嘅。園林嗰度咧，我哋一陣入去望翻下。咁樓下咧又會有翻呢一啲我哋嘅一個商業。所以後邊你從個門口
落到嚟行翻出嚟呢一個位置就可以去搭翻地鐵㗎啦。咁你想象下，好似廣州啦、佛山啦，咁呢啲有地鐵嘅地方，佢以後嘅人氣一定係充足嘅。咁你買呢種產品，如果後邊有諗住攞嚟出租嘅話咧，其實 OK 嘅。咁呢度就係佢嘅大門口啦。我哋望翻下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右手邊嗰度咧，佢就係一個富力中心嚟嘅。咁我哋農商行嘅一個總部咧，亦都係喺呢附近。呢條路咧就係屬於喜灣道嘅一個尾嚟㗎啦。再過翻去前面就係屬於成熟東區嘅一個板塊同埋石岐板塊。呢度就係石岐同東區嘅一個交界位。咁呢個區域咧就係佢嘅一個大堂啦。咁 OK， 我哋依家入翻去屋苑呢邊睇睇啦。屋苑依家見到嘅呢一個園林，佢係實景嚟嘅，因為二棟咧準備交樓啦，所以佢係準備做緊一啲驗收嘅一啲工作後續㗎啦。咁依家主要賣緊咧，佢相對性價比高少少、平啲嘅係呢邊嘅3棟。咁3棟嘅話咧，佢目前嘅一個戶型，如果你話想要細啲嘅47個平方嘅，想要大啲最多可以去到70平方。佢呢啲戶型全部係買一層，佢可以用到2層，實用率係比較高嘅。咁如果係平時你想話落翻到園林呢個游泳池，佢係可以直接使用嘅。佢咁其實買公寓咧，好多人當時都會問到話公寓仲值唔值得去投資啊，或者係仲值唔值得去望啊？其實呢個係要綜合去做參考。如果你話去睇翻地段唔好嗰啲，直接 pass 咗去嘅。但係如果你話係睇翻佢一個有地鐵嘅位置，人氣多嘅，跟住又係屬於中心位嘅，咁呢個可以做考慮，係咪啊？咁我哋而家先上去睇睇樣板房先。OK， 咁我哋上到呢邊嚟啦。我哋一入翻呢度咧，其實發展商咧考慮到我哋經常會去問翻呢個點樣翻香港啦，或者點樣出行啦，有咩交通啦，其實可以睇翻下。因為啱先都有講到，我哋可以通過去盛景順豐搭永東啦，或者 Coco City 啦，呢2個地方係 OK 嘅，可以滿足到嘅。富日城下邊佢亦都有，即係如果你係搭榮美巴士呢2個滿足到你嘅話咧，就10零分鐘到就可以解決你翻香港嘅問題㗎啦。咁如果你係揸車嘅話咧，啱先都講到佢係屬於中山嘅中心板塊嘅，可以望到博愛路、長江路呢一啲全部都係可以從南向北從佢嘅西向東貫穿整個中山嘅。咁輕軌一啲去到香港啊、上海啊，更加直觀啦，可以去到各個地方。咁佢有2個我哋叫做展示樣板間啦。呢個係62個平方，即係你可以當63啦。佢總共672尺到嘅。咁細單位咧係47個平方，508尺。我哋先從細睇到大啦。咁佢呢一個就係屬於可以做到3房嘅，40幾平方做到3房500尺咁樣嘅一個設計。你買一層上面用埋，咁你可以做到好多嘅一個空間，做休息區又得，做翻佢嘅一個正常嘅一個工作室又得，冇問題嘅。咁呢一度呢個窗咧，其實佢係屬於北面嘅，北面原本係會比南面會稍微暗翻少少，但係佢嘅落地窗係高度夠嘅話咧，佢又可以彌補翻呢一個點嘅。咁其實呢個戶型咧，佢交俾你係無批嘅。咁如果你話我需要去做房，你就喺呢度跟翻佢咁樣設計。我睇咗佢呢邊有幾個樣板房嘅一個設計，目前呢個設計嘅方式咧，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嘅。咁呢一邊就休息區同埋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煮嘢嘅地方啊，就可以放翻喺呢度。咁其實你話正常自己擺咧，可能就唔會話擺翻個咁長嘅一個 sofa 喺度嘅，好壓定，係咪啊？其實你再細翻一半度，我覺得都 OK 冇問題。留翻大少少呢度食飯台嘅地方咧，可能會比較合適少少。咁呢度入門洗手嘅地方，佢就得一個衛生間嘅入門洗手嘅，同埋我哋方便嘅呢度佢就做咗喺門口位。咁呢一個位置咧，佢就預留翻我哋放雜物。有好多產品咧，佢哋特別係公寓，其實好多人話我空間唔夠，我冇儲存嘢嘅地方。咁呢度就可以儲存收納得好之餘咧，唔會話太過礙眼嘅。咁2樓嘅空間咧，其實就優勢點咧，係佢可以做2個一個開放式嘅工作間啦，
如果後期你真係住人多嘅話，就可以直接做翻整個房，做翻玻璃咁樣都 OK 嘅，冇問題嘅。咁呢度如果你話後邊上到嚟做啲其他功能間，睇點設計咯。依家佢就做咗一個休閒嘅一個區域，但係你話佢呢個層高咧係冇一樓咁舒服嘅。佢呢個層高應該係2米度，因為我身高係1.75米啊嘛。咁呢度嘅話應該係2米度嘅啫。咁所以你如果話喺翻呢度休息嘅話咧，係咯，就整體感覺算係接受得到啦，係咯。如果你話想住得高少少嘅話咧，可能1樓會住得舒服少少。咁呢個產品佢依家總價大概36起啦，係咯，36起。正常高少少嘅樓層40，之前我哋賣咗嗰套係40萬多啲，40萬都有交易㗎啦。咁首期依家30%，去到大概係10萬蚊。咁呢一個咧係62個平方嘅一個單位啦。呢個單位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嘅，佢嘅呢一個中空客廳真係好舒服，因為正常嚟計，別墅佢即係我哋叫豪宅，佢先會做咁高一啲背景板。咁佢喺呢個公寓產品入邊咧，可以做成咁樣嘅一個設計，我覺得真係正嘅。另外咧，佢呢度全部係做晒玻璃嘅一個設計，後面裝翻窗簾。平時如果係想要通透少少，就拉翻開佢，其實都冇問題。但係就買材料後續，你哋如果買翻毛坯裝修呢種材料咧，一定要用硬淨少少嘅。就驚佢玻璃好似係唔穩陣啊，安全問題。但如果你買到係真正啲廠家質量 OK 嘅時候咧，係真係可以直觀咁用翻佢嘅一個 design 去裝翻你自己嗰間屋嘅。咁呢度都係3間房，佢嘅呢度1樓咧就係有咗個工作台啦。咁我相信以後有好多租客或者係買翻呢邊自己就係想做一個工作室嘅。因為佢總價低，月供都唔高啊嘛，咁佢喺翻呢一度去做翻自己嘅一個工作室，我覺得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咁佢嘅呢一個戶型嘅好處咧，其實就你嘅就餐區啦、休閒坐嘅一個客廳區咧，佢係足夠翻俾你嘅。包括佢嘅廚房位亦都係夠晒大。咁佢做到同我哋正常住宅咁冇乜區別㗎啦。呢個係電火爐嚟嘅，佢係有火嘅一個嗰個視覺感，跟住咧，俾到你可以正常咁樣去炒餸都冇問題。依家呢啲都做得比較先進，但係佢唔係膠標嚟嘅。後續如果需要可以買翻啲類似嘅。咁帶翻個生活陽台，一個生活陽台呢度鎖住咗，嘿，真係鎖住咗，係啊，開唔到喎，哦得啦。咁呢個係生活陽台，生活陽台咧平時喺度晾翻衫咧冇問題，仲可以平時喺度如果有煲下煙嘅話咧，咁喺呢邊企住又望翻個景咧，放空一下係 OK 嘅。咁佢有2個洗手間，呢個對翻啱先嗰個唔同嘅地方就係樓上樓下都有翻個洗手間。想要空間獨立啲嘅、私密啲嘅 OK，呢個可以滿足到。包括你後邊做工作室咧，佢有樓上樓下有客人都可以滿足翻。2樓咧就係望翻一個整個中空位喺度嘅，即係俾到你嘅感覺啊，真係舒服。佢喺公寓產品入邊嚟講咧，做到咁樣嘅一個感官。咁入邊呢一個就係套間嚟㗎啦。咁同樣啦，其實都係層高2米嘅。咁冇辦法，因為佢總共係4米幾，咁你所以4.8米到嘅4.9米到嘅空間。咁所以你點樣去設計都好，佢一定係有翻要壓縮翻個空間嘅。但係真正好似你如果瞓落 OK 嘅，即係呢個感覺係冇問題嘅。套間呢度係直接連翻呢間房咧，其實都夠大嘅。我哋望下，呢個點開嘅？哦，呢個推嘅。嗱，呢度正常沖涼位。係一個人冇問題啦，如果肥少少都 OK 嘅，但係2個人可能就有啲逼夾啦。咁坐廁啦，同埋洗手台啦，呢啲該有嘅嘢都會俾到你嘅。咁呢間房咧做客房噶啦，或者做睇下擺啲咩咯。如果擺正常一張1.5米嘅床啦，
2米嘅闊度啦，都冇問題嘅。所以佢其實幾間房嚟計各有用處。呢種產品佢嘅依家個總價咧係去到48萬、50萬左右。咁佢住得會更加舒服啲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喺中山，特別係旗崗新城，想要揾呢種總價唔高，又可以住，又可以攞嚟去我哋叫做去參考翻一啲投資嘅，咁其實可以關注翻。咁對應翻佢嘅呢個地段咧，你話目前周邊有俾到佢嘅配套 ，OK 滿足得到嘅，你可以考慮。但係如果你話我依家就要現成嘅，可能你就需要等等啦。因為按照依家目前地鐵嘅發展同埋周邊嘅一個配套起身咧，你預計係需要啲時間俾佢嘅。但係買呢啲產品咧，如果佢嘅配套起咗身，可能價格亦都會貴翻少少，就睇翻你點去考慮啦。咁如果你話仲有關注翻啲中山其他樓盤嘅情況下咧，不妨可以點擊一下我上面嘅呢一個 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 連接翻我嘅。我係中山本地博主 Terry，我哋下期見啦〜